間嘅朋友仔有冇人食過阿小圓姐姐嘅蓮子百合啊？哇，正！嗱，你唔好出聲字啦，你哋蓮子百合有冇人食過？食過嘅話俾我知。食過嘅話俾我知。真係超級正。我哋呢個係咪白蓮啊？係咪白蓮啊？係啊，佢仲要有心嘅喎。但係佢唔苦個喎。心好清熱解毒。佢唔苦嘅喎，我哋嘅蓮子嗱，你睇清楚。好輕微喎，好輕微嘅苦味。好輕微嘅苦味，而且我就咁食，你只要打開個袋，你就會聞到我哋嘅蓮味，而且我哋任何嘅添加劑、任何嘅硫磺都冇，特別係心火重嘅朋友仔啊，呢度大把粒粒劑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下我哋嘅蓮子加百合。我哋呢個蓮子係唔需要講噶啦，已經係蓮子靚啊！你隨便買翻去靚啊！你唔啱嘅，你食一粒你都可以退嘅。整糖水又靚啊！唔憂賣啊呢個，唔憂賣噶。呢個整紅豆沙都好正噶，紅豆沙放而且佢好快淋噶，而且佢好快淋噶嚇，細路仔。粉糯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話我哋一叉咁嘅蓮子啊，你加啲百合落去，你唔使加乜嘢嘅，你加粒椰棗落去咧，佢就已經甜噶啦，唔使加任何嘅乜加嘢。雪梨乾都可以嘅。係，你雪梨乾都可以加落去。加雪梨乾落去好潤㗎。係，我嗰日煲木瓜。你試下啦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，你哋幾多個人失眠嘅、瞓得唔好嘅啊，個心火重嘅，剩翻幾份啊？呢個蓮子啊，剩翻佢貴得有道理嘅27份啊！貴得有道理啊！我話，因為佢出廠價就貴。係啊，佢貴得有道理，最主要係。因為我哋寧願食靚噶嘛，我寧願食靚嘅，我都唔食差。市場我哋個個人都唔缺食嘅，但係我哋希望可以食到靚嘅嘢，而且係真嘅嘢。佢可以煲10幾20次，10次咧我打你。大佬啊，一斤好多嚟㗎，你10粒到啊已經煲一攤㗎咯喎，蓮子。我係好中意喎，食糖水好靚咧。冇硫磺，乜嘢都冇嘅。阿梁仔啊，你幫我上埋佢27份。好嘅，你直播間人準備好未？得27份嘅得。得27份。我而家話都14份，我都想埋㗎啦。你先上我哋嘅蓮子。好嚟，好冇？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。 1、2、3上車。幾耐先淋啊？阿三家姐，我半個鐘頭已經淋晒啦。半個鐘頭已經淋晒啦，係啊，已經粉糯。已經粉糯啦。已經又粉又糯又好食。係啊，係啊。但係佢唔會散晒嘅，佢煲半個鐘頭咧，佢都仲係睇到佢個樣嘅，但係放落口咧就粉糯嘅。我哋呢個係真正嘅白蓮嚇，係真正嘅白蓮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而且連我哋個蓮子心都仲喺入邊㗎，因為出邊市場上面好多去咗個蓮子心㗎，因為個蓮子心佢都係有嗰啲咩藥價值㗎嘛，跟住就會攞出去單賣嘅嗰個蓮子心，但係我哋呢個冇啊。佢唔會煲到連影都唔見嘅。佢好正啊！我話俾你聽，真正嘅白蓮啊！你哋平時買過咧，全部係打磨過嘅蓮子，但係我哋呢個咧係原隻嘅蓮子，連手工手剝嘅蓮子嚟㗎。身體啊！你嗰啲紅蓮好平㗎啫嘛。係啊，我呢個白蓮嚟㗎。係。